即係可能細細個同屋企人都係食個蛋糕啦咁樣有冇禮物啊？咁蛋糕咪個禮物咯，即係我哋屋企不嬲都唔係好話特別好慶祝啲節日啊或者生日嘅，咁多數咧心意就夠啦咁樣，所以我本身都冇話對生日有一個好即係冇唔重視嘅，即係冇覺得好要點樣特別慶祝，但係大家就即係而家變咗好似一個我哋嘅大日子咯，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溫馨咯，即係大家願意去為我去咁樣去慶祝我嘅生日，即係連我本人都冇覺得咩嘅時候，但係大家反而可以更加重視我呢個嘅出生咯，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溫暖同好感動，好多謝大家咁重視我咁錫我咯，咁所以我都希望以後即係我生日呢樣嘢就係等於係同大家一齊普天同慶咯，即係我唔會覺得係生日就係我大晒啦，我生日啦，你哋要點啊點，我反而覺得即係一個機會俾我哋去接觸下、交流下咁。上一次咁樣嘅生日會，可能都已經可能啱啱出道嘅頭幾年嚟嘅，咁嗰陣時都仲係即係喺一個好似工廠大廈入面咁樣。咁冇諗過去到今日竟然可以咁樣同大家見面，又可以仲開咗2場咁樣。咁所以希望我哋未來多啲機會咯，可以多啲咁樣傾偈啊、對話啊，望到大家個樣啊咁樣。多謝你哋。當年嗰個第一次嘅生日會，我哋今日在座有冇人當年有去過㗎？有冇啊？佢有上嚟睇下，會果然走晒啊！唔緊要，唔緊要。有咩人係今日第一次同呢個人去過生日嘅？邊個係第一次？我都係。唔係有好多嘢咧，嗰啲過去咗冇所謂，最緊要由而家開始，直至永遠。睇下過多幾年，過多可能5年定咩再開生日會，就問下你哋上次喺呢個場地嘅生日會咧，有冇人嚟過？有。希望到時多啲手咯。有梗係會啦，甚至乎帶埋身邊嘅好多朋友一齊入埋嚟添啊！大家唔係因為上次比較少人啊嘛。我明啊，空間嘅關係，你都話工廠嗰啲 party room 啦，就應該可能得15個嘅位度。覺得比較難，試下另一個問法啊。係。上年我生日同我一齊慶祝嘅有喺度嘅。全部係咪好辛苦撲飛嘅嗰日嗰場啊？係啊，真係好難啊，大佬。